生日唔一定要大蛋糕，有時一個細細個專屬每位小朋友嘅 cupcake 已經好有儀式感㗎啦。材料就係咁簡單啦。我哋呢先將麵粉過篩，跟住將所有材料放埋一齊，攪拌均勻，咁就得㗎啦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先預熱焗爐180度。今日呢，我會預備36個嘅 cupcake，所以呢，就將正常嘅份量乘3就可以㗎啦。而每一個 cupcake 嘅份量大概57 gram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可以放入預熱咗180度嘅焗爐裏邊焗佢25分鐘。今次我揀咗小朋友最鍾意嘅 Oreo 同埋士多啤梨，跟住仲有啲棉花糖同埋有啲糖碎去做裝飾。而糖霜方面，我揀咗 vanilla 同埋朱古力味。話咁快咁就完成啦！你會揀大蛋糕定係 cupcake呢？多謝收睇，歡迎訂閱、like and share。